咁我一開始就喺九龍城住啦。喺九龍城住嗰陣時咧，細細個嗰陣時，即係大約六七歲到啦，七八歲啦。咁就有啲哥哥姐姐咧喺個榕樹頭公園嗰個九龍城公園咧就講道嘅，即係傳福音嘅。咁啊初初接觸咧就係嗰陣時開始咯。咁後尾就冇返教會啦。咁到大個咗又返佛教小學啦，跟住又返中學就係基督教中學啦。咁嗰陣時就有唱詩啊、祈禱嘅、念主禱文咁樣嘅，跟住一路都冇信到。後尾咧就因為我有精神病啦，22歲嗰陣時，咁就喺醫院裏面住嗰陣時咧，就有得入嗰啲團契啦。喺醫院裏面嗰啲小組團契，咁就初接觸第一次接觸福音啦。咁我聽下覺得講啲見證都幾真咯，同埋就好有力量咯，即係神係好有力量嘅神嚟嘅咯。諗住佢會醫翻好我個病，咁就佢問我哋會唔會出翻去醫院嗰時會唔會揾教會翻啦？咁我就舉手話會揾教會翻咯。咁後尾就喺我哋彩虹村嗰度就見到係，我記得係阿祖嚟嘅，阿祖派嗰啲卡仔福音卡仔，咁我接咗去，跟住就翻彩屏預覽室嗰度咯。一開頭翻咁又係聖誕節嚟嘅，我記得嗰陣時係，我記得有啲學生喺度派嘢食啊，都好親切啊，同埋覺得好一個家嘅感覺咯。跟住就決咗志咯，跟住嗰陣時係張慕海牧師啊，就問邊個想決志啊，咁我就舉手都決志咯。嗰陣時就覺得好似係神感動我咁咯，係覺得啊呢個係我嘅家嚟噶啦，就我應該係留翻喺度聽福音啊、信道啊、信耶穌啊咁樣咯。咁信基督教就要守行為啦，即係受好多規條啦，即係唔可以奸淫啊，唔可以偷盜啊，唔可以做假見證陷害人啊，即係呢一紮咁嘅嘢。其實我都初信都有啲疑惑嘅。係咪真係要做個咁徹底咁好嘅人呢？定係好啲唔好啲呢？可唔可以遵行一啲又唔遵行另外一啲呢？咁樣？但係其實聖經好明確咁講俾我哋知道，要守全部律法咯。即係守律法係我哋盡一個基督徒嘅本分咯。咁一開頭我又即係反覆覆，又重複犯錯咯，活喺罪裏面咯。即係有陣時會可能上啲色情網站啊咁樣，即係都有痛苦啊。點解神又唔賜個女朋友俾我，又要我即係要單身啊咁咯？係啊，都曾經都離開過教會，後尾又覺得好似神揾翻我咁咯，即係神始終係認定咗我係佢家人，係佢一份子，就不斷去揾翻我咯，喺黑暗中光照我啊，就不斷喺腦裏面提醒我啊，突然間有啲句經文走出嚟啊，我覺得我係即係已經係同棵樹連埋咗咁樣啊，即係斷唔到尾咁樣，一定係喺福音裏面只要成長啊，不斷喺度掙扎啊。我將來要面對挑戰呢，我諗應該大概都係我點樣放低自己啦，點樣唔好依靠自己嘅聰明啦，貼近翻神嘅心意咯。我都期望我可以做到完全合乎神嘅心意，但我又知道自己一定唔會完全符合神嘅心意咯，因為我都係一個唔完美嘅人，就盼望我將來可以盡量貼近翻主嘅心意咯。我希望呢段影片可以俾到同樣有情緒啊、精神困擾嘅人嘅你聽到，從而信咗耶穌，
咁我就好開心啦，因為咧我呢個病咧都從信咗耶穌開始咧，都一路有醫治，見到神嘅大能，咁我都返咗咁耐工啦，咁都係有幫助嘅，所以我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。